其實就唱歌唱了很多年了，因為在美國的時候就成日唱 choir 啦，唱合唱團的，咁啊唱了很多年，咁啊嚟到香港，但係唔識唱啲中文歌，特別啲咬字咧非常之難嘅，咁就開始嚟到香港就揾咗老師學唱歌，咁學中文歌咯，咁就一路其實都秘密練咗兩年啦。咁啊，今次有機會公司揾我唱主題曲係非常之開心，所以希望大家中意呢首歌啦。當然，我覺得自己可以再唱好啲嘅，咁但係已經盡力啦。下一次嘅時候，我諗我會繼續再進步嘅。